今日陽光普照，兩隻鸚鵡藍莓同青檸去咗公園散步。不過佢哋又為咗一樣嘢開始嘈起上嚟。我話你知，剪飛行羽等於斷翼，係禽鳥界嘅大忌。唔剪咪成日亂飛，撞牆又撞玻璃咯。剪咗又唔係唔識喐，你睇我剪完之後輕鬆晒，落地又唔會撲親，仲識慢跑添啊！青檸剪咗飛行羽之後，成日周圍跳，仲自創咗套地面戰術。你睇，剪完飛唔到，我就唔會飛入抽油煙機啦，幾安全。你飛唔飛到都係咁噶啦，老細。你上唔到嚟，就永遠唔會知道咩叫自由，咩叫遠望。一隻烏鴉飛過，藍莓中咗頭獎。自由真係幾濕噶喎！信唔信我而家即刻自由飛落嚟踩爆你啊啦！我未剪，但我可以扮飛唔到，搵人餵我食粟米。我剪完識轉彎，幾正。我阿媽話唔剪，佢話好陰功。我又唔係逼你剪，但係你唔好逼我飛咯。我唔逼你，但係你逼到我想踢你落街啊！講講下，起風啦，一陣大風吹起。我走先，下次繼續。喂，我跑緊啦，你等埋我啦！哎呀，剪與唔剪冇絕對，最重要係你識得接納不同嘅飛行方法。咁你哋又支唔支持？留言話俾我哋知啦〜